黐線極卡哇伊嘅悟空，同埋呢度就係101上面嘅台灣伴手禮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去行下啦。今日我哋第2日嚟到台北啦，我係一個平時係唔會飲苦瓜，即係唔食苦瓜嘅人。我今日係新鮮先咗嗌咗個招牌薄荷苦瓜，咁我而家試下咩味先啊！有少少苦瓜味啊，但係接受到嘅都唔好苦嘅，係啊 ，OK 啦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台灣101啦，咁我哋陣間就去買手信啦，同埋會去睇下啲 area 嘅，咁係咯，買下啲咩手信，睇下咩手信買啦。出發！黐線極卡哇伊嘅悟空，同埋呢度就係101上面嘅台灣伴手禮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去行下啦。因為我哋嚟到買即係寫明信片嘅時候啦，但係我哋兩個諗住奉行下環保嘅原則啦，咁識得我哋嘅朋友咧就會收到我哋兩個聯名寫俾你嘅明信片，有唔同嘅款式嘅，係啦，咁就唔好見啦，因為我哋都想為環保出分力，所以就決定咗係我哋兩個嘅 friend 嘅 friend， 即係我哋識嘅 friend， 互相識嘅 friend， 咁我哋都會有一張明信片係有我哋兩個嘅名嘅。我哋中咗伏咯，我哋頭先買咗勁多張嗰啲一張嗰啲postcard 啦，咁但係我哋之後發現其實有一 set 買嘅，呢度254蚊就有10張，即係平均24個半一張，24個半台幣一張。然之後但係咧呢啲咧就100蚊台幣一張，係咪個對比差好勁貴喎？即係話，然之後呢個袋入邊都幾靚嘅。咁因為我哋都係響應環保啦，咁就放翻啲 friend 就會有兩個我哋識嘅 friend 就每一個人有我哋兩個嘅寫嘅嘢，咁就會有2張嘅，1張嘅係啦，1張嘅係啦。咁其他想要嘅 friend 咁就快啲俾個地址我啦，係啦。寫完啲明信片啦，我哋而家就攞去寄啦。真係好耶！拜拜，結咗啦。郵筒係幾靚嘅，台北101嘅郵筒係紅色㗎，佢仲有個綠色㗎，有個 logo。我哋而家繼續去台北玩啊！哇！我哋眨下眼又嚟到士林啦。我哋頭先啱先去完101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士林去掃街啊，睇下咩食物啊，睇下咩買啦。好，唔講咁多啦，出發！其實依家台北咪即係呢個士林，俾我感覺係有啲似鄉郊。呢度行俾我感覺舒服過西門町，因為呢度比較靜啲，同埋冇乜人啊，人氣少啲啊。可能因為士林夜市未開啦。如果夜市開咗呢度就應該好多人，但係呢度嘅感覺係，因為我而家係着住接咗袖嘅長袖，所以其實都係比較暖，係比較涼，唔熱啊。然之後係咯，呢度好靜冇，好鄉郊 feel， 所以我覺得呢度 OK 唔錯。啊，呢度應該類似夜市之類嘅地方。好，我哋繼續行下先。我哋依家嚟到士林嘅呢度有一間叫原上海山煎包嘅嘢食。咁佢有高麗菜同埋鮮肉包啦，咁我哋因為而家真係好肚餓，咁我哋就試下呢個包好唔好食先，係咯。因為我覺得應該呢一間係唔服嘅，因為有咁多人喺度排隊。我哋而家計埋我哋都有2、4、6計埋我第7個，勁多人排隊，所以應該唔會死嘅。咁我哋就試下呢一間先啦。啲包已經買晒啦，我哋而家仲喺度等緊整緊，佢而家新鮮出嚟整啊！哇！睇啲包，哇！呢個就係店主啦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喺度排隊試下呢個先，然之後有啲店喺度包緊。係啦，呢一間原上海山煎包係有上過啲雜誌啊訪問。12蚊個包，24蚊2個，同埋佢哋好努力咁喺度包緊啲包，
超勁！因為我哋而家真係餓到就嚟，餓到都就嚟就係死咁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試下呢個。係啦。新鮮出爐嘅上海生煎包，哇！正啊！好啦，我哋終於買到2個包啦，我要等勁耐咯，因為嗰條粉腸食咗我最後一個肉包，咁我而家要試食呢個新鮮出爐緊嘅，新鮮煎好嘅肉包，係啦，而家試下先。終於試下個肉包，因為太熱啦，我唔食得太熱嘅關係咧，所以我要慢慢咬。好，呢個冇芝麻嘅應該就係肉菜包，我試下菜包先。攞出少少。我睇下講個樣嘅，係啊，試下先。佢好有，即係冇雖然冇肉喺入邊，但係都有啲汁喺入邊，但係好好食呢個。呢個即係類似嘅椰菜或者菠菜啦，好好食呢個。12蚊一個呢個底啊，真係抵好嘅。好啦，啱啱試完個菜包咧，好好食嘅。雖然佢淨係得菜入邊，但都鹹鹹地，好正。好，而家就試下呢個肉包啦。係啦，佢有啲芝麻呢個面度。係啦，哇！佢真係好熱，呢個因為真係啱啱蒸起，呢個真係啱啱先起個先上手。因為我最後嗰個咧就俾而家 K-Man 食咗，所以而家真係要試下呢個新鮮品嘅奶茶。個包樣係咁嘅。入邊個肉係好滿好足味，頭先個菜都好足味，啲肉汁都好正呢個，食到連鼻水流埋出嚟。試下。冇得輸，你去到士林一定要揾到呢一間肉包。我地址我陣間一定會 po 上去，因為真係超好食，又唔貴呢個。哇！個肉都好好食，個肉汁好感動呢個，所以我驚翻到香港可以唔食呢一種嘅包，我會好唔開心。同埋真係好熱，拜拜啦！你問你咩號？啱啱啲係真係好正啊！完全冇得腳。我已經明白點解咁多人去排隊買呢個包。佢咪真係3點開到9點，開6個鐘到。佢真係逢星期3、6開嘅啦，真係超好。我頭先路經咧見到有杯叫奶茶啦，咁佢好似話係用佢用鮮奶嘅，係啦，咁我哋試下啦。但係頭先我第一眼咧係見到係用羊奶，所以我想試下用羊奶飲嘅奶茶，但係原來都係普通用鮮奶沖嘅，試下先。佢奶味好重，但係冇香港啲奶茶咁甜。亦都冇珍珠奶茶一隻咁低，呢個係好飲好清爽嘅，飲落去真係好正嘅呢個，唔錯呢個都呢個奶茶都，佢仲有紅茶，咁大杯其實都係45蚊台幣。我而家勁興奮，因為頭先咧我哋紅嗰間鋪咧，我見到一個大隻仔嘅奶茶，勁型嘅 logo，都係60蚊台幣。我而家真係要試一次呢個叫愛德華奶茶。我呢啲咁嘅大隻仔梗係要飲呢啲奶啦，同埋要飲呢個樽型嘅奶啦。佢有女裝同埋有紅仔，勁可愛。我陣間一定會經過我間鋪頭，我先再拍翻嗰間鋪頭，因為我哋而家要去攞雞扒。而家試緊呢個先。佢係似朱古力再加奶茶，朱古力奶茶味。
但係 OK 嘅，佢飲之前要挫一挫嘅，要撈翻。但係呢個真淨係個樽已經攞個底，真係唔錯。陣間再影翻個鋪頭名俾你。係啦，我哋頭先就係經過呢間叫暮光之城，佢嗰啲樽咧勁靚嘅入邊。入邊有男大隻同女大隻仔嘅水啊！頭先嗰間店主堅好人，因為我頭先喺嗰邊買完嘢啦，佢話佢行緊啲影相都冇所謂㗎，但係真係超正嗰個店主，同埋又幾靚仔。因為佢問我邊度人啦，我係香港人嚟嘅，佢就去到佢話佢係美國人咁，哇！佢係香港廣東，佢阿媽係廣東人，但係佢諗到呢個 idea 其實都幾好，我覺得個樽真係好靚嘅。真係勁好人，佢認到我啊！頭先我買完嘢之後，佢話所以歡迎你拍照，但係其他人嘅話就即係冇買嘅嘢就唔好去嗰度打攪啦，咁就係咯，超正！繼續直擊大街筆記現場。啱啱我哋買咗呢個雞髀啦，入邊有糯米啊，但係呢個超好食，認真呢個好似頭先用咗60蚊台幣買嘅，好好食，試下先。佢入邊有糯米，但係啲雞肉冚得嚟好好食，60蚊抵嘅，食完之後應該會好飽呢個，但係唔錯，繼續去食好嘢。我頭先咧諗住食霸王牛嘅時候咧，見到有一件衫好吸引我買，我想睇下幾多錢先嚟睇，幫我拎住。我想問一下，這個幾塊呀？2件500蚊，即係幾多錢港幣啊？除3.7。食煎牛雞經計數先，100零蚊兩件。差唔多啦。冇手啊！仆街。我已經逼不及待貨咁買咗個，我已經逼不及待貨咁樣買嚟其他。我得翻我得翻錢嘅啦。那个是其他的，是可能就是剩下像790啊，980，那我就是有880。哦。咁就冇咗500，冇咗500。你仲有幾日要捱喎？你唔好再講啦！你生存到嘛？我生存到。我再唔喺街邊咪當這一個去脫至死跑到堆地下嚟唱歌賺錢咯，咪嘴都要咪㗎啦！唔再咪就好心啦，福心啦，可唔可呢個黑仔啊？過先。低能。唔好喺街度數錢啊！仆街。得翻1萬台幣都冇，9000幾台幣啦嚇。其實我哋仲有3-4日要捱，唔可以話捱，我哋要享受呢幾日嘅人生。繼續高，繼續咬住嚿雞骨高。我係咪可以老笠你部電話？我覺得我部電話冇得救啊！我都係拎翻安全啫。好多衫，我都課金買1件衫，買2件衫，好貴，好窮。你冇試過喎？ L 碼實冇死，一係大一滯，一係大一係細。
但係通常呢啲衫通常一大把 OK 嘅。但係唔得，臨死前都一定要試有一隻霸王牛同埋咩豬啊？暴力豬。你睇啲咁黃咁暴力嘅嘢，一定要收你皮喎嗰啲。係。終結喎係。shut down！我就要留平俾人 shut down 嘅，食嘢食到 shut down。其實我今日都飲咗好多奶類，就係覺得好驚，我今日喺廁所度過。好啦，我哋去翻個一口入行啦。翻呢個我哋記得係羊油就係揾嗰間霸王牛肉暴力豬。等陣先啦，我完全負責任㗎呢度，我收晒皮㗎啦。好，翻入。我而家再挑戰下。香港人嘅錢真係3名以上。啊，好的。我哋出緊。呢度有位啦。窮人嘅錢真係20。佢呢度入邊嘅裝飾都勁裝修，全部都係灰，全部都係灰，全部都係灰。咁其實呢度都裝修得幾格線幾靚。哇！等咗勁耐，終於有呢個霸王牛啊！我哋就喺呢間鋪啦，叫 Overload。然之後佢個杯其實都好靚㗎，有埋個店鋪名㗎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已經開始飽㗎啦。佢仲有薯條，但係佢入邊係有嘢飲嘅，即係你類似去嗰個葵滾入邊會有類似呢啲咁嘅嘢食嘅。但係呢個就82蚊台幣，而家係40蚊港幣到，其實算貴㗎啦呢間。試下先。可樂有可樂味啊，唔錯。好啦，咁佢呢個牛咧有啲 sauce 啦，有埋薯條入。呢個西蘭花係重點嚟㗎，最貴係個西蘭花得一嚿嘅啫。好，我而家食緊。有嗰啲叫蒜蓉味啊！我 OK 嘅呢個醬都，黐埋個薯條先。講真嗰句，其實82蚊係貴咗少少嘅。如果呢隻味道嘅話，但係 OK 嘅都唔叫佢唔叫煮得老啊，但係都如果隻牛嗰啲肉汁咧，其實真係冇乜味嘅。我係因為係一個牛魔王，我一定要食牛嘅人嚟嘅，但係有少少失望啦，見到呢個係咯，梗係有少少失望喺度。唔講咁多，繼續食啦。有個人我哋因為去完士林夜市之後開唔到機，佢部機變咗張，我哋不如試下佢訪問下佢感受。有啲都玩下嘢好嘛？你部機而家點啊？訪問下呢個受害者先。呢部機令我深深咁體會得到人間嘅友誼，同埋原來機釋放嘅時候都係要換嘅屌。係。佢而家好慘啊！佢冇機用。好啊，幾好啊！呢部機你點？見啊，黑芒個喎。黑芒機。機原本應該就係黑芒㗎啦。好，你試下裝翻嚿電入去啊！我裝翻條電入去咪有嘢咯，有嘢睇啊！見唔見啊？有嘢睇啊！睇啊！係開機啊！開機啊！睇到啊！示範下開，示範下開機。好嬲啊！嗱，佢係開到機㗎。嗱，我哋一直研究下佢開到機，佢係開到機。
佢心諗大鑊啦！我一紮 A 片喺入邊，我今晚點樣打飛機咧？哈哈，好不安。係啦，之後就黑芒㗎，之後就冇反應啦，變咗。係佢部機完全冇得反應。So sad。有反應啦 ，LG 啦。你條黑係咪啱啱撳過嚟咧？冇。扮咩套路嚟喎呢啲？一篤俾我篤爆啦！啊，篤爆啦！嗱，佢而家我絕對唔掂嘅。嗱，佢 magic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研究。我抌。霸氣啲啊！抌嗰度啊！唔好啦，對唔住。抌落呢啲咁遠林嘅地方。好啦，又係黑芒咗㗎啦。好，佢最後都係唔會着翻。好啦，咁為咗我哋可憐下嗰個人咧，記住啊！你快啲 like 我個 IG page，like 我Facebook，follow 我 Instagram， 同埋最緊要係 like 我 YouTube， 為佢集氣啊！一個 like 集一氣。人呃 like 嘅手法層出不窮。係啦，咁 like 完佢之後咧，咁佢部機就一定會好翻㗎啦，一定我相信。所以你記住係要 follow 我follow 我 IG， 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要 like 片。全部都係套路。同埋，喂，同佢講再見啦，係啦，最緊要真係要 follow 我 IG 嘅，同埋我 YouTube channel 係 c.beckhm，c.beckhm， c 點碧咸，係啦，咁係啦，一個 like 就代表一個讚好，即係一個支持，令佢部機快啲着翻。哈哈。然之後，如果佢話我如果 like 數多嘅話，佢會即刻課金，兜口兜面喺台灣貨部 iPhone 翻嚟，我話嘅，佢都應承咗㗎啦。係啦，係咁先，拜。